大家好，我而家嚟到粉嶺碧湖花園客戶咧就喺客廳呢度就做咗一個間房櫃嘅，就做咗兩隻色，下面就做深，上面就做白，就撞翻個顏色嘅。睇下入邊先，入邊咧就做晒全地台，跟住上面就做咗吊嘅衣櫃，跟住呢度做咗啲層架。打氣機個掣就做翻出嚟，同埋嗰邊電仔都做翻出嚟嘅。呢邊就做咗個書台喎，咁我而家上去先。書台咧揭起就可以用噶啦，啪一聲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呢個就做咗個就可以擺嘢啦。好，跟住到下面呢度啦，呢度咧就做咗啲櫃桶。大櫃桶，近好深好大㗎呢個櫃桶。好，到出面呢度咧就做咗趟門啦。好，呢邊就緊門，呢邊就趟門，就可以冷氣就走出嚟啦。跟住再過嚟呢度房間，房間咧就做咗樓梯櫃啦。跟住又到呢度咁樣啦。好，跟住呢度就做嗰個掩門放入去嘅。跟住呢度就開，呢度就可以掛衫做層架都得。跟住呢度就有一個書台，呢個係飄窗台嚟嘅，就運用埋攞埋出去。跟住呢度就可以放嘢嘅。到下面啦，呢個咧就做咗一個拉櫃喎，有啲層架喺度嘅，係啊。好，到呢邊啦，就做咗啲櫃桶。跟住到上面就做咗玻璃門嘅，就可以放下自己嘅飾物啦。跟住到下影下個上床，上床就做咗兩條紙。跟住到嗰邊啦，就睇下啦，上床嗰個櫃就做咗嗰個好薄好薄嘅掛衣嘅空間嘅。我開咗先，要喺上面開都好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咁多啦。有需要香港訂造家私，隨時揾我Angel報價。